我錯啦，我錯，我錯，點解啊？係我人生嘅最低點你啊！係你跟咗我，我唔好㗎，我唔好啊！我成日啊，我唔識答，我企喺度同佢講，好知，我賴咗屎啊！我唔成日喎。冇啊！點解仲有我？識牛？你冇落機啊？係喎，有一日我將我部 M73換咗落機啊，T6 100，我將落機啊，T6 100，多開頭，屌啊！我就無拉，唔使講㗎，我咁做啊！哎呀，打我將我部 M73換咗一部摩托羅拉嘅。T6 100，點解我換咗嘅時候好激動？跟住我激動到，我嚟咗第一件事，我飛咗第一個字，係咪開始啊？係啊，一路開始我飛短，飛咗俾一個三唔識七嘅人妖，好感動！呢件係我第一次。睇下咩對白？你講咗第一次，呢個第一次喺毫無準備嘅情況下，發短信俾人妖啊！你拉住，跟住咧繼續嘅，仲有咩？跟住佢誤會咗我，我即刻同佢解釋。I just want to make friend of you。唔係雙語廣播，雙語廣播你嚟做乜嘢？I just want to make friends。我只係想同你做一個普通嘅朋友。我只是想跟你做一個普通的朋友。I don't want to do your boyfriend。哇！真用你條手。所以好大。I just want to get along well with you。我只係想同你好好咁喺埋一齊，好好相處。我依把對動埋你，好好相處。But you always for me。You for me anytime。你點我又點我又點我。你經常屌我，你不屌我，屌我。But 你兩個飛住都仆街。佢個飛轉件事喺度飛住翻。I ask you, how long is your penis? How long is your penis? 我得幾長？你打身高有多長 ？He always said, so long。佢成日都話 so long but 其實係好短，好長短。哦，不要。你諗咋？你講點啊？你個買嘅你點解咁啊？係啊，你咁講。喂，正嚟講再屌佢，我翻屌喎！你啊，毒屌佢啊！咁係樣嘢，咪住佢！屌我哋講啦，睇下被害人嘅真聲。做咩嘢啊？你哋好啊！你呢個呢咁挪威嘅分析，就係因為挪威係咁嘅。你知唔知星啊？自從挪威做咗挪威。唔係一個人做喎呢個，我日日收到人恐嚇，邊個啊？就係呢個，我知唔知？搞你借毛啦！咁我影埋個定夠啦。